又開始我哋嘅生活無污染。你好，教啊，你好啊，Michael。係啊，你呢個就係一位專家，我哋上次咧就俾咗一個 hook 即係勾住大家。點樣叫做勾住大家咧？其實係有益嘅喎，各位觀眾都知道啦，即係我哋喺消費者嘅立場咧，買嘢梗係要平咧、靚啦。但係 Michael 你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嗰個效果咧係最重要，尤其是我哋要無污染啊嘛。係啊。嗱，其實咧，除咗你靚啦、平之外咧，其實最重要都要計一計嗰個機嗰個效能點樣樣啊。同埋咧，佢嗰個 filter 嗰個程度去到邊度咯？過濾係過濾嘅程度去邊度咯？生活無污染，我哋盡量希望咧，每一位睇到我哋節目嘅觀眾朋友咧，都居住喺一個咧盡量減低或者盡量提高優質空氣嘅環境。今日咧睇嚟，你拎咗好多一啲嘅空氣過濾器過嚟啦。係嚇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一下咧？嗱，呢一個咧就同我哋講過啦，因為生化武器HEPA 嚇研究咗出嚟比較民用嘅。係嚇，咁啊帶埋部機嚟 check 嘅喎。啊，其實咧嗱3種咧都係 HEPA filter 嚟嘅，都係嗰個叫生化武器嘅以前嘅越嚟越對付生化武器。軍事用途，而家都係民用㗎啦。咁咧呢兩部咧就較為細型啲咧，就係喺一個細嘅 area、細嘅面積裏邊嚟做嘅。房間啦、書房啦、寫字樓啦，係啦，就可以適合用㗎啦。呢一部咧喺我左手邊呢部咧就係咧全屋用㗎啦。咁咧就話係將全屋嗰啲空氣咧過濾咗嘅。首先第一樣嘢，你上次就話俾大家聽，嗱買嘢嘅時候有個方程式計算，咁啊個方程式係點樣計算咧？等我哋要留意啊嘛，各位即係觀眾們啊、消費者咧都識得啦。以後去買機嘅時候咧，應該用乜嘢方程式嚟？嗱，基本上咧有2個計算方程式嘅，都要考慮。第一個計算方程式我叫做 CADR，叫 Clean Air Delivery Rate 啦，就話清新空氣嘅流動率點樣計法？咁通常嚟講咧，嗰個包裝啊，或者某一啲機器嘅包裝上面都會寫明嘅。係。咁咧嗰度咧嗰個計算方法咧就係計算嗰個，譬如花粉嘅流通程度啊、過濾程度啊，譬如塵埃嘅過濾程度啊、油煙嘅過濾程度啊點樣樣，咁有級數嘅。咁個級數我哋買嘅時候應該點睇咧？係咪數目越大係代表個效果越強？係。非常啱，非常正確，係啦。呢個就我哋要緊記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嗱，譬如舉例呢一個啦，呢個嗰個叫做60啦，佢個 CADR 個 rate，即係嗰個比率叫60啦。我哋用1.55嘅方式乘1.55，乘1.5就係 exactly 咧，佢係面積幾多㗎啦？哦。譬如60嘅話，你乘1.5大約係100尺左右咯。係。嘅房間用咯。即係如果寫住60，我哋大概100尺。係。咁嗱，我又咁睇喎，有時咧我就會覺得係，雖然我間房間得100尺啦，我買啦買夠120啦，係，咁啊即係話佢個流通過濾嗰個頻密啲，係咪對我哋會有益啲咧？我哋計算嘅方法咧就話咧1個鐘頭裏邊，講緊係1個鐘頭裏邊咧，將嗰個面積啊 purify 一次，嗰個流通過濾一次，咁為之係最好嘅嘅空氣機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過濾2次，係咪會更加好？一定係好啦。啲 minimum 係過濾1次，係啊3次最好啦，6次最好啦。不過即係話總之數目越大就越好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第一方程式，第二個方程式就 CFM 啦。我哋叫咗咧就係 cubic foot per minute，就係話咧立方尺每1分鐘流通率。咁咧通常都有嘅喎啲機。咁咧如果係用翻60嚟計咧，咁就乘6.66啦，開始乘6.6，就係會計算到咧佢嗰個空氣嘅流通率幾快。譬如60嘅話咧，大約係400尺左右咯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，又用我嗰個諗法，又係越大數目，又過濾多次數，咁又係好啲嘅。係啦，好似譬如呢個咁嘅空氣機咧，佢可以去到咧大約係200個 CFM 嘅。哦。咁大約1000零尺嘅地方咯，呢個就。好啦。咁呢個就係大約係50左右咯。咁啊兩個數據都係以即係數目越大咧，對我哋嚟講咧嗰個流通量越多。即係個次數越多咧，就越清潔啦。正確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即係將個流通，即係你嗰個機咧，經過咗個機 purify 啲 air，越流通得多、越快、越流通得耐，就越好咯。咁買機嘅時候，除咗呢兩個數字我哋要留意之外，仲有冇乜嘢數字？有啦，呢啲咧就要我哋專家先得㗎啦。咁咧又用機器嚟 check 咯喎。咦，橫掂你帶咗嚟就 check 俾我哋睇啦，等我哋了解多啲就好啦。嗱，可以比較一下咧，就係話咧，個間生產商咧都話叫做 HEPA，都話可以對付生化武器嘅，間都。不過某一啲牌子咧都係叫 HEPA，不過設計程序嚟講咧就唔同嘅，大家。咁咧有可能咧，如果我哋講緊 HEPA 咧，就話將0.3個 micron， 即係話0.3個微米嘅 airborne particle， 即係懸浮粒子，可以去到99.97% 嘅話咧，咁為之好嘅機啦。即係話佢係可以吸埋，唔令至到佢
即係喺嗰個隔層或者係嗰個叫做 HEPA helper 裏面咧係穿唔過，係啦，即係隔過濾到嘅住咧。，係啊，99.97。未 check 之前，我想問問啦，係咁你成日係咁過，需唔需要更換啊？或者係即係清洗？幾耐換一次咧？通常嚟講咧，我哋講緊係每一日，如果開10個鐘嘅話咧，通常嚟講嗰個 HEPA filter 大概有3年先換一次。哦，咁無論點樣情形之下咧，嗰個譬如我哋有個碳過濾嘅，上次我哋睇過啦，係啊，有個碳過濾吸味嗰個咧，就無論點樣情形之下都要半年換一次，最好半年嚇。咁外層呢一個類似海綿質呢個可以嘅，洗嘅，呢個可以清洗嘅，呢個可以清洗嘅。啊呢個清洗咗2-3次，洗到霉咗咪抌咗佢咯。嗯，咁10零一塊嘅啫。好啦，啊嚟啦，咁啊睇逐個下，試咯喎，好嘛？逐個試啦，試下呢個唔該 portable 先啦。你嗱，我哋講緊咧，嗱而家我哋個室內空氣咧，而家35萬左右啦，係咪？我哋講緊咧係99.97%，係即係 under 1000就為之好啦，係非常之好啦，係咪？嗱，可以睇睇依格機度。好，我哋過嚟。咁啊，唔知電視機影唔影到啦？哇，一跌到4萬5啦已經，真係有分別喎。即係跌咗90%咯已經。嗱，跌到700啦，99.97㗎啦，呢個基本上係已經係。咁我咪要咁樣吸氣啊！真係咪需要 circulation 咯。好，咁啊睇睇呢一個啦。嗱呢一部咧又叫 HEPA 喎，係不過設計上唔同咧，就唔同嘅 efficiency 㗎咯喎。係，嗱即係話個呢度呢個設計上噴唔同，就令至到個嗰個效能嘅問題啦，效能係啦。嗱咁我睇下啦喎，大家。嗱即係34萬啦，35萬啦，一開始你睇有咩變化咯喎，同嗰部機嚟比。唔大喎，係啊，跌少少啫，冇呢個嘣一聲我去咗變9成，已經去咗係咯1成都冇，咁即係調翻轉頭嚟行咯。係咯，嗱，所以嚟講咧就依個好緊要㗎，都係 filter 嗰個係喎，真係㗎係啊噃。數字裡面個變動唔單止唔大，呢個變動大得嚟咧，仲要一路係咁降緊。係啦係啊，所以嚟講就係話。咁我哋即係話好多時我哋聽到咧成日話如果你呼吸道有問題啊，或者嗰啲家長們咧，你會覺得啊自己啲小朋友咧，可能佢就會有一種叫做即係譬如哮喘啊，係吸咗啲塵啊，就會唔舒服。或者長期病患者啊、老人家啊。擺喺房間，根據你以上嘅方程式嚟買咧，會真係有個效果喺度啦。係啦，想唔想試埋個中央機啊？中央機係全屋其實同呢個一樣，樣嘅，係啊。全屋㗎啦噃。係啊係啊。試試啦，中央機咧，嗱依個咧就會喺嗰個我哋講緊咧，就係話喺嗰個 return air，即係呢度咧就吸入去嘅，回氣嗰度吸入去，新鮮空氣喺度放翻出嚟嘅。好睇睇啦，再睇睇咯喎又，呢個又係叫我哋叫係靚嘅 HEPA filter 啦，真正嘅。嗱你會睇到咧，變化即刻跌到落1000樓下已經係。係咯，200添啊！係啦，頭先呢個呢個屬於係700，靚機啦而家呢個200。係啦。咁呢個即係換句話講，我哋喺屋企安裝咧就安埋一個中央，全屋咧係過濾，係然後有所需要嘅咧喺房間裏面咧再 polish 就一下整一個，係啦即係再將佢更加再清晰啲。咁即係話兩者配合係最理想咯。係啦係啦。好咁其實嚟講咧，譬如長期病患者啊、老人家啊，或者呼吸氣道有問題嘅人咧，呢啲機就幫到佢哋咯。唔該晒 Michael。 OK